我喺我身邊嘅就有 Crystal 同埋咧 Hello，Cyrus，就係咧今日嘅主角啦。咁 before 我哋真係進入呢一個故事之前咧，都想咧大家咧去有我哋咧有個連結嘅，就係咧我哋嘅群組嗰度就會有嚟緊咧有一啲嘅資訊發放咧，都可以咧喺呢一個我哋聊天室嗰個嘅連結嗰度咧，你就會揾到噶啦。因為咧，我哋咧單向發放一啲嘅資訊咧，用 WhatsApp 咧比較人多啊，而家咧好難咧逐個逐個去發放，咁所以咧邀請大家加入呢個群組就咧容易啲，就我哋咧有一啲嘅連結啊、講座啊、最新資訊啊，我哋都可以咧喺呢一度去發放到咯。有同你哋咧認識一下先，想睇下你哋咧小朋友咧年紀幾大？Cyrus，你幾多歲啊？我今年21，21啦，已經有睇下你哋嘅孩子其實幾大咧，又俾我哋認知一下先。啊，有啲就我見到8歲啦、10歲啦，係好多唔同嘅，好有啲準備踏入青春期咯。呢啲有啲就都幾大喎，同你差唔多喎，17歲，可能咧考 DSE 階段，但係亦都有啲2歲同6歲嘅，比較細少少。我諗好有趣嘅一個觀察就係咧，大家都知今日我哋講嘅課題就係當生命軌跡不似預期，我家兒子的抗癌歲月。咁 Cyrus 咧正正係一個抗癌鬥士啊，啱啱咧走出咗嘅一個逆境。但係在於你哋嚟講咧，小朋友都有機會，總有機會病嘅時候嘅。咁當喺嬰幼兒嘅時候咧。病咁啊，好合理啊，因為咧小朋友未必好識得表達自己嘅一啲身體狀況，咁佢就可能會喊啊，你又要估佢點樣唔舒服啊，好多嘅醫療安排咧都係屋企人入醫院啦，去急症啦，去一手去決定嘅。咁啊，再大個啲嘅時候，可能咧小朋友識得表達多少少，但係咧又覺得佢未夠成熟哦，嗬。去做一啲醫療嘅決定嘅時候咧，好多時咧亦都係家長去做決定。但係 Cyrus 咧，佢發現自己有骨肉癌嘅時候，當時係幾多歲啊？當時14歲。14歲啊，當時咁啊係一個咁啱喺青春期階段嘅一個年青人啦。咁啊，媽媽佢有冇一啲自己嘅諗法同感受㗎？都有嘅，即係佢當佢自己知道自己真係患咗 cancer 嗰陣時，咁我諗佢自己都個感受梗係唔開心啦，都有擔心啦，例如話啊會唔會死㗎咁樣，咁佢個至於佢自己有啲乜嘢自己諗法，其實可能佢都好想知道自己嗰個病況係點啊，咁所以我哋都會尊重佢，即係讓佢都要同醫生我哋傾嗰陣時都要知悉究竟佢而家個病去到邊。下一步可以做啲乜嘢嘅治療咧？咁我都要俾佢知道，咁佢讓佢都有個安心咁樣。所以大家都感受到就係青春期嘅孩子患大病嗰種相處可以好不一樣。嗯你已經冇辦法去決定晒所有嘢，好多嘢都要達成一個共識，可能有一啲嘅共同嘅解難嘅一啲安排。咁我哋今日咧就喺呢一個咁難得請到佢哋上嚟咧，咁我哋咧就嚟一個真情剖白。咁啊，傾下偈嘅啫，其實同大家我好中意呢個家庭訪談式環節，因為咧你哋喺聊天室有時咧問問題，咁我盡量咧都會睇下望下，然之後咧最尾咧又可以咧俾大家即係 open to four 啊，俾大家問一問一啲嘅問題。咁啊，我請同事咧幫我 share 一下嗰個 screen 先嚇，或者我嚟啊，咁啊俾大家咧有啲相又可以咧大約回顧到。啊，成個嘅歷程係點樣樣啊？睇到嘛？哇！多謝你哋揾咗好多好珍貴嘅相片啊，咁樣樣。咁啊，我見到咧，我哋咧就俾一個 overview，就係咧一個大家都睇下佢哋咧一路行過嘅呢一條路係走過啲乜嘢嘢咧？到底佢患上嘅呢個癌症又係點嘅咧？當中呢個癌症又有幾惡咧？咁樣樣。咁啊，我不如咧，請佢哋同我哋分享下先。咁啊，
咁啊，媽媽 Crystal，嗯。咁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骨肉癌係咩嚟？因為我哋好少聽，可能咧肺癌啊或者其他嘅 cancer，我哋可能聽得多啲。骨肉癌係咩嚟？其實骨肉癌都係喺我仔發生，我先識呢一樣嘢。咁當其時咧，佢個左小腿嘅前脛骨嗰度咧，就係、其實細嗰陣時咧，係佢 K2 咧已經發現有一個纖維瘤嘅。咁其實一直咧都有 mon 住，每一年都有覆診，一路都冇嘢嘅，都 OK 好好嘅。但係直至到就係啱啱講去到14歲，啱啱係中二嘅暑假嗰時咧，就原來惡化咗。但係最重要就我哋自己都唔知。因為咧嗰陣時佢原來佢已經大個仔咧叫做咁啊，成日着長褲啊，或者即係所有自理都係自己嘅時候，我哋冇懷意到咧，佢原來嗰個瘤咧係拱咗上嚟，都大嚿嘅。直至去旅行影相咧，就俾嫲嫲發現啊，佢係咪俾蚊咬喎？我哋先知話，咦，你嚿嘢係俾蚊。佢話啊，原來6月已經大嚿咗，因為咧唔痛，咁佢就冇同我哋講，因為諗住8月都覆診。咁後尾去到覆診先知，醫生再話佢就係骨肉瘤。咁原來就嗰嚿嘅纖維瘤就變咗嚇，就影響咗咧，就係喺嗰度生咗一個瘤啦。咁而個瘤都係醫生嘅形容就係一個極度惡性嘅瘤嚟嘅。咁當其時我哋照完出嚟又真係見到真係好大嚿，成17 cm 個瘤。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先識呢個叫做骨肉癌就係呢一樣嘢啦，咁樣咯。係，我諗咧今日嘅觀眾都好多都係第一次聽呢一個名詞，咁所以咧可想而知一個咁惡嘅腫瘤咧，對於佢哋嚟講都應該可能經歷咗好多嘢，甚至乎咧有一啲嘅生死關頭嘅。咁我先咧俾佢哋咧俾大家感受下佢哋呢一個家人先，我預備咗一啲嘅問題咧俾佢哋，我就唔。今次咧得意啲，我唔叫佢哋自己介紹自己，我想睇下咧佢哋點樣形容佢哋對方先咁樣樣。咁啊，Crystal 其實咧就係一個幼稚園嘅校長嚟嗯。嘅。咁你咧就仔仔，你會點形容呢一個媽媽？我覺得我覺得媽媽係一個工作狂嚟嘅，係啦。點解咁講咧？就因為佢以前細個啦，其實就經常都好夜先翻啦，係啦。咁首先好夜過爹哋翻，係啦。然後第二日，第二就係佢真係好夜，有時可能就算翻到嚟，都冇時間陪我玩，係啦。佢要可能做喺電腦嗰度做嘢，做好多 document 咁樣。咁記得以前好似細個，有時想同媽咪玩，媽咪都話啊，你自己去隔離玩住玩具先啦，咁樣媽咪做緊嘢好忙咁樣，係啦。咁所以係啦，that's why 我會形容我媽咪係一個工作狂啦。咁第二就係佢經常可能都要開 OT，係咯，真係開到8、9點，翻到嚟都夜晚10點嘅時候，又係同樣啲冇乜時間陪我玩，因為翻到嚟沖完涼又要準備瞓覺，然後第二日朝早又6點7點起身咁樣，咁就變咗好似好少時間陪到我，係啦，所以就係我仍然係一個工作狂咁樣。你想唔想細個嗰陣媽媽多啲陪你嘅咧？想，因為有多啲親子時間啊嘛，咁多啲時間玩係都幾好，係都係嘅，有呢種陪伴啦，好嘅，但係又好難嘅。我知而家咧，即係又要加，我諗在座都應該有啲咧係有事業嘅女性，但係咧又要兼顧家庭，好難做到呢個 balance 嘅。嗯。你咧，你又點形容？嗱，我知 Cyrus 就而家咧係 E3 啊嘛，係咪啊？你讀緊嘅係。所以喺香港中文大學讀緊地球與環境科學。係啦，咁已經係即係由同14歲患病嘅佢咧，有一段嘅時間啦，走過咗。咁佢就咁樣形容你啦，工作狂。你又點樣形容阿仔啊？我自己形容我仔就係一個好自律嘅細路仔，亦都係一個好逆來順受嘅細路仔。因為點解咁講咧？咁細細個咧，佢就已經係因為可能唔知係咪佢配合得我好好啦，知我好忙咧，佢就真係咧翻到去我放完工咧，佢由細到大咧，我哋都唔使擔心佢啲功課，佢真係自動波咧做晒，都唔差嘅。即係佢唔識咧，好緊張會打嚟學校問你，呢個點做啊？呢個點做唔識？咁我就係翻嚟先同你講啦。佢就開始自己咧，佢識得咧去電腦度查字典啊。佢話我識啦，我揾咗啦，自己已經處理咗。咁所以佢就其實嗰個感覺就係、都好乖啦，同埋逆來順受就係、你安排啲乜嘢俾佢咧，佢都會去聽去做咁樣嘅。咁所以你問我係都係一個叫做喺男仔嚟講，真係一個幾乖嘅細路仔咯。
咁平時會唔會咁樣直接讚你嘅呢種隱晦嘅説話？笑。你對住個鏡頭又會咁講喎，好少喎。但係可能有時都感受到嘅，即係呢一種嘅驕傲，可唔可以講？都係。咁啊，14歲咧，對於大家即係最青春嘅時間嚟講咧，即係一個最寶貴人生成長最美麗，好似咧即係花啱啱開嘅一個時期。嗯咁啊，偏偏咧阿 Cyrus 咧就遇上咗一個呢一個啱啱媽媽形容啦，都幾惡嘅一個骨肉癌啦。對於觀眾嚟講就一定係第一次聽，但係對於 Crystal 同 Cyrus 嚟講，當時亦都係第一次聽。嗯我諗個反應咧，亦都係會好錯愕嘅。你可唔可以阿 Cyrus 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即係究竟成個歷程係點樣樣，俾觀眾都大約知道啊？你係幾時確診，然之後大約經歷咗啲咩嘢治療安排，大約幾時康復咁樣樣？咁首先嗰陣時係2018年嘅8月尾嘅時候就確診咗有呢個骨肉瘤啦咁樣。咁嗰陣時就準備升中三嘅，係啦。咁一收到消息確診嗰下就覺得好錯愕、好驚訝，就覺得點解會係我？係啦，14歲啫喎，即係講緊即係我對癌症嘅認知就係應該老年少少先會有嘅咩？同埋我都好健康啦，個人生活飲食嗰啲都係啦。咁點解會係我咧？咁樣即係諗都冇諗過，我會居然同 cancer 有掛鈎嗰陣時。然後嗰陣時就9月中開始就第一針化療啦。咁基本上冇翻過中三嘅，係啦。跟住之後就呢個叫第一階段化療，就係直到11月尾，係啦。咁12月頭就做一個大手術，就係切除呢個骨肉瘤啦，然後再將一個金屬骨安裝喺我切除嗰個部分嗰度，係啦。咁呢個時候就經歷咗足足2個月嘅住院過程，係真係2個月冇出過院，係啦。咁中間可能有落下床做下物理治療，然後繼續化療咁樣啦。咁然後真係好記得係嗰陣時，去到2019年2月，應該係農曆新年前嘅一晚，即係年30晚，係啦，就終於可以出到院，幾日翻屋企係休息，但係幾日後又再翻醫院，又再繼續可能落藥啊，或者洗喉仔，係啦咁樣。咁就中間有少少唔順利嘅就係可能聽到個報告就係話個骨肉瘤其實原來只係殺死到15% 嘅癌細胞，所以我哋要轉一啲重嘅藥啦，同時嗰個療程都會加長去到7月係啦，8月啦，或者嗰陣時係咁，最尾真係我哋要去到8月頭先完晒最尾一針咁樣，係啦，跟住之後我要再過多1個月，真係2019年9月我先開始翻中四咁，係。嗰陣時咧，仲以我所知，仲要係啱啱翻到嚟就係 Covid 啦，係咪？係都好多時間，即係基本上你中學嘅生涯咧，可能喺醫院度過啦。有時就係study from home 啊，即係喺在家學習、Zoom 學習嘅時間，都真係唔容易過嘅呢個事。咁Crystal 當時應該係第一次聽到。即係喺14歲嗰一刻，嗰一個8月嘅時候，係啦，就升中三嗰一刻就知道有呢個狀況。你第一刻聽到嘅反應咧，其實係點樣樣嘅咧？作為媽媽，聽到都應該唔好受。係，咁我記得嗰一日就係去復診嘅定時，咁啊我自己學校又有緊暑期活動咧，因為平時就我同佢復診，咁啱嗰日因為忙咧，就爸爸同嫲嫲同佢去嘅，咁我就照舊學校同啲小朋友做緊啲暑期活動嘅時候，仲好開心 send 緊啲相俾我先生睇啦，咁啊點解一路都冇回應嘅咧？咁啊直至到差唔多12點度啦，咁爸爸就打過就好凝重咧聲音就話你可唔可以即刻揾一個私家嘅醫生骨科嘅要同你照個 MRI 咁我點解佢醫生話佢生 cancer，咁我下係有幾多成先？嗰陣時仲好冷靜嘅自己，幾多成㗎？係咪真㗎？咁爸爸就話9成，咁嗰下聽到9成就真係即刻嚇點解咧咁啊即刻收線啦，咁就真係喊啦。即係個腦一片空白，就係點解會係我個仔咧？第一下咁啊喊啦，然之後亦都要即刻處理，就係要打我揾醫生啦，然後又要即刻同我嘅老細講聲我要走啦，就因為要趕住去即係處理一啲嘢啦。咁我好記得嗰陣時喊，啲同事見到我係喊住走出去間房嘅時候，
就問做乜嘢啦。咁我個仔生 cancer，我個仔生 cancer 喎，成好激動講，即係好似好唔接受，大家都好錯嚇。你唔係講笑係嘛？咁跟住啲同事都有啲都好憂心即刻，因為太突然啦。因為呢一樣嘢好似阿仔話齋，同我哋應該係好遠嘅，應該唔會無端端喺我哋身邊出現，因為我哋家族上其實都冇人生 cancer 嚇。咁於是你就要即刻去處理啦。咁喺個過程裏邊坐地鐵啦，忍住啦，一去到地鐵站見到佢，我就即刻喊，而佢都當時即刻喊。咁爸爸就喺度講：哎呀，你做乜喊？你嚇親佢啦咁講。嗰下我就覺得，我就同佢講：點解唔俾佢喊啊？佢驚噶嘛？點解你唔可以俾佢喊啊嘛？咁佢就喊咯。咁佢又唔係大吵大鬧，即係佢都好凄涼咁喊。咁我就攬一攬佢就話：佢問我點啊？佢話跟住點？咁我就話：跟住我哋就去醫啦咁樣，就係咁樣咯。咁我會記得嗰一幕到而家都記得，就係去到地鐵，咁我就即係攬住佢咁樣。然後就喊，佢就真係即刻喊。我覺得佢都要釋放，因為冇可能即係我哋大人有時聽到呢啲都會即刻崩潰，冇可能一個細路仔可以咁冷靜，然後去等你跟住安排噶嘛。咁所以嗰陣時我就覺得爸爸佢可能太過冷靜地，同埋覺得男仔咯，同埋喺街度啊嘛咁啊。咁所以嗰陣時就用即係個情緒自己都係好崩潰。係咪咁嘅咧？當時你嘅諗法係點咧？即係第一眼，即係第一下知道嘅時候，可能同媽媽一樣，都係腦海一片空白。然之後嗰個眼淚其實係代表啲咩咧？你第一下知道，其實你個反應係點樣樣？係啊，我知道其實我都係唔識俾反應，因為都係太突然，即係喺個醫生房嗰度，我都係覺得吓 cancer，即係 cancer 喎咁樣，真係咩咁樣？即係嗰下都仲有少少否認，覺得啊會唔會係斷錯症咧？其實係會唔會純粹係睇錯嘅咋？但係當然我覺得都覺得其實醫生都做咗咁多年，應該都有經驗，應該都係咪 cancer 應該一目了然，應該都好清楚會睇到㗎啦咁。但係嗰陣時都係唔係好相信住嘅，係啦，都希望仲有少少機會啊，可能唔係咧咁樣。但係所以嗰陣時都我唔識俾反應咯，真係純粹嗰下係啦，冇喊到住嘅，都忍。就算嗰下可能好驚，我都想忍住先嘅，因為都係可能真係始終係街啦，都好之前冇喺街嗰度喊，除咗 BB 嘅時候。咁但係係啦，跟住就真係見到搭地鐵嗰度去中環嘅時候，就見到媽咪嗰下就即係忍唔住，因為我見到佢都喊過，我都忍唔住一齊喊，即係純粹嗰下就一個情緒嘅出口咁樣，係而係有需要嘅。係有想要。係啊，嗰下嗰個眼淚，原來情緒大家可以接通啊！嗬，即係咧，大家都係面對住好不安嘅一個狀態。你哋有冇諗過，其實14歲忽然間遇上咗呢一樣嘢，你其實之後嗰幾年嘅人生可能好不一樣。其實想像嘅14歲係點樣樣嘅咧？而事與願違啦，有一啲咩嘅落差咧？媽媽，你望住呢個孩子嚟緊幾年要做治療啦，佢本來嘅生活，你自己覺得係應該係點？我覺得如果佢當時係冇病嘅14歲咧，應該都係一個反叛期嘅啦，應該，因為青春期啊嘛遇着，咁佢一定有好多嘢會，就算幾乖嘅細路仔都應該會同你有好多抗衡性啊，或者可能佢哋有好多自主嘅嘢，因為正如啱啱講，可能我哋以前都好多嘢都係好似我安排俾佢，咁可能個 pattern 慣咗，咁如果你去到14歲，我安排嘢俾你，你唔聽嘅時候，可能我都好動怒，或者哇你咁咩事啊咁樣。咁但係即係經歷咗呢個14歲嘅不一樣嘅14歲，可能又令我覺得啊，原來佢都有成熟嘅一面。咁當然，如果你話當其時佢如果真係冇病，佢可能會有好多嘢會同學玩啦，可能做佢想做嘅嘢啦，或者可能佢因為嗰陣時咧，佢其實都幾中意音樂嘅，佢其實嗰陣時已經鋪排緊咧係將會係到中三考一個演奏級嘅鋼琴。咁啊都好努力去練習啊，同埋亦都係入咗去演藝嗰啲青少年課程、大提琴課程，其實好難入嘅，佢已經係即係專注喺個音樂嗰度啊。咁於是喺嗰陣時就諗啊，佢會唔會有機會入去即係樂團咧？香港嗰啲交響樂團咧，即係好多即係幻想嘅嗰陣時，未有病之前啱啊。咁到有病嗰時咧，係全部停晒咧，咁你就要接受啊。佢有好多嘢要應該等佢去醫病為主先，然之後再睇下之後佢之後嘅打算俾翻佢自己咯。我調翻轉係咁樣咯。好多夢想都因為係呢一樣嘢而停止咗啦。係咁啊有一啲嘅落空。
你自己又點樣同呢啲你自己越諗嘅14歲係點樣樣嘅咧，Cyrus？同埋當呢啲夢想好似事與願違啦，你自己嘅感覺又係點樣？嗰陣時諗到嘅14歲就係真係，首先可能頭先媽咪所講就係真係會去專注考演奏級啦，因為其實成個暑假已經開始，或者都開始好早已經開始練緊嗰幾首歌，不斷咁彈咁樣，基本上都就學晒，可以接近去考，只不過係差咗我係咪練熟嘅啫。所以嗰陣時係啦，第一可能會真係考個演奏級啦，第二就係因為中三畢竟都係揀科嘅重要關頭啊嘛。咁可能我都會即係專注下學業咁樣啦，係啦，會擺好多時間喺讀書嗰度啦，即係諗下又擺喺可能嚟緊嗰個學習嘅計劃，即係嚟緊中四要揀啲咩科啊，以至再遠啲啊，究竟大學又到時要揀啲咩科咁樣啦，係啦，可能會擺喺好多時間喺學業啦，但係同時因為始終14歲大好青春，就當然會想約下好多 friend 去下周圍玩下，係啦，周圍試唔同嘅嘢，係啦。雖然你問我嗰陣時想試啲咩都唔知，但係總之乜都試下啦。嗰陣時就想係啦，咁可能係啦，會想同其他 friend 一齊經歷更加多咁樣。右下角呢幅相就係你啲朋友仔啦，我知佢哋嗰陣時應該係嚟化療之前嚟探望你係咪啊？你啲 friend 知道咗呢個消息啦。嗱，媽媽啱啱講佢啲同事反應啦，你啲 best friend 知道咗，個反應又係點嘅咧？平時佢哋又會唔會係咁嘅咧？佢哋係好緊張嘅。一開始我記得一開始 WhatsApp 佢哋，我真係一知道咗有呢件事之後，我即刻 WhatsApp 咗最好嘅幾個 friend，就同佢哋講話我係好 cancer 咁，佢哋都話嚇咁樣，即係都係當然好錯愕，都係唔敢相信我係同 cancer 係有關係嘅。第一係啦，咁之後但係佢哋每次嚟咧都係好鎮定嘅，即係可能都唔想嚇到我啦，係啦。第二係啦，咁就算你哋係。好有啲可能我都知道佢哋好緊張嘅時候，反而係我同佢講話其實冇事喎，咁我咪醫咯，咁我都有療程，咁咪一齊信任俾醫生，交俾醫生去治療我咯，咁樣係啦。咁但係其實我知道佢背後真係好擔心，因為我知道可能有一兩個喊啦，背後圍咗我係啦，然後其他人都係默默地擔心，可能佢哋唔想又煩到我，但係其實我知佢哋係默默擔心我嘅係啦。咁所以純粹想俾個空間我，就好似冇喺我面前，或者係咁問我，係啦。但係其實我知佢哋係 care 我。雖然呢間係男校啊嚇，但係咧嗰種兄弟情。係兄弟情啊，同埋嘅支持，對於你嚟講，呢啲支持重唔重要㗎？喺你治療嘅過程當中。當然係重要嘅，因為始終即係朋友嗰陣時都係對我好重要嘅一環咯。咁我覺得有朋友同我一齊去支持我，雖然佢唔係同我完全一齊誒，即係佢唔係長期喺我隔離啊，但係起碼喺我好辛苦嘅時候都一個寄託嚟嘅咁講係啦。咁所以當然對我嚟講係絕對重要嘅。咁啊，本應美好嘅青春啊，就好明顯，啱啱就聽到就係有個落差，有啲夢想咧就冇辦法啦，就好似一架列車咁樣咧就要停步。咁啊，之後咧緊接住咧，好多就係一啲治療嘅安排啦。然後密鑼緊鼓就要開始咧做化療嘅一個過程。咁啊，對於一個14歲嘅男孩子嚟講咧，我諗都心痛嘅。你見到就係頭髮啊，或者都慢慢會開始脫落啊，然後可能咧，就喺自我形象好重要嘅時間咧，偏偏咧生唇瘡啊，又或者咧好多嘅面貌上嘅一啲轉變咧，都一定係一個唔適應嘅過程。接住落嚟，我哋就慢慢去打開呢一個嘅盒子，睇下咧佢哋喺呢個經歷又如何咯。咁啊，Crystal 啊，對於你嚟講喺化療嘅呢個過程啦，阿仔化療，你最心痛係見到邊一啲嘅畫面咧？最心痛就係一開始係甩頭髮，咁我記得即係14歲細路仔，其實即係你問我，我覺得對嗰個儀容都着重嘅。咁我記得即係冇一個人係想無端冇晒頭髮。咁我記得佢嗰陣時化完療啦，幾日之後翻屋企沖涼啦。咁嗰陣時因為醫生都話要好小心處理㗎，因為唔可以整親隻腳。咁爸爸就同佢沖涼嘅要。咁我同佢沖涼啦，沖完涼之後咧，咁爸爸就
叫我啊，你入一入去廁所睇一睇，咁我一睇望到個浴缸咧，全部啲頭髮喺度，然後當其實出翻嚟個頭係好似瘌痢咁樣，呢度有啲，呢度冇啲，呢度有啲，一望之下我就喊啦，好心痛啦，點解個仔會咁啦？然後一路攞住個膠袋，係攞住個膠袋，然後一手喺個浴缸度執一住嘅頭髮擺落膠袋，因為真係多啊，唔係話幾條，咁一路執我就一路喊，喊住就出嚟望住佢啦。咁當其實望咗就話：你做乜嘢喊喎？好敏感咁望住我咁啊！咁其實我嗰下我又唔識講，我淨係想講就係，其實我好痛啊，好心痛，即係覺得即係哎呀，即係開始，同埋要話俾自己聽，原來真係開始咗啊！即係因為可能我哋成日都喺度想話係咪真嘅咧？咁呢件事，但係你呢個就話俾你聽，真係開始咗化療嘅啦，你避唔到嘅啦咁樣。咁呢個第一個係心痛位啦，第二個就係因為始終個化療第一二針個副作用係最大，咁佢就成口咧生晒飛滋。嗱，你諗下幻想一個人一粒飛滋咧，你都好痛啦。佢係成口真係冇誇張，成口，然之後咧個嘴唇咧係一行係白晒嘅。咁啊翻到醫院，我同阿護士講：啊，佢好痛啊，食唔到嘢，有乜辦法啊？咁啊護士話：啊，我哋都真係幫唔到佢，就俾支大大支嘅生理鹽水，你攞去啷口啦，唯有。就係咁樣啦，即係你其實作為可能我好想就係有冇藥食啊，食完即刻好翻，原來係冇嘅，咁即係你要接受呢個痛啦咁啊，咁於是後尾咁醫生亦都開啲飛脂膏啦，咁佢就叫我幫佢搽，因為真係搽唔到，同埋真係好痛，有啲好突，有啲會出，咁我就一路幫佢搽，我自己一路搽，我就即係啲眼淚都流落，因為佢真係好痛，同埋我記得掀開呢個位嗰時咧，我一搽咧成塊皮甩咗啲血叭叭聲，係頭嗰陣時。咁你就覺得哇，佢淨揸住嚟震啊，即係痛到我，佢查啦，你查啦，咁我就查啦。咁呢個亦都係我自己係最深刻嘅第二個好肉痛嘅位咯。係咪嗰時都真係咁辛苦嘅咧？係嗰陣時，我記得係有照個鏡數，好似起碼有7粒飛滋，係啦。咁算係不規則形狀，即係可能飛滋係一般都係一粒小點咁，但佢唔係係一劈咁樣，係啦。喺個嘴唇係真係頭先所講白晒咁樣。咁所以頭先真係搽飛滋膏係會變咗搽唇膏咁樣，真係好誇張，係一次過 apply 勁多喺個嘴唇，又狂左右咁搽咁樣，然後有擘大口咁樣電筒照裏面嗰啲或者脷底嗰啲，睇下有冇流，然後有再搽，不斷補，係啦，就可以形成一個點個保護屏障，就等佢冇咁痛咯。純粹係，但係其實講下冇嘢可以做嘅，就唯有係希望等佢不斷搽不斷啷口，希望可以快啲好翻，唯有係只有咁。有時咧見到家人唔容易受嘅時候咧，心底自己有啲嘅説話咧，最擔心嗰啲都未必可以講到出口。即係喺 Crystal 啱啱就話心痛啦。其實呢個心痛嗰個背後，我哋睇到阿仔經歷咁辛苦啦。你最想同當時嘅佢講啲咩嘅説話？我就係想講，點解要揀你咧？不如呢個痛楚俾我啦，即係做媽咪就係成日都話，我好中意喺個口頭禪就係，唉，我情願我病都唔想佢病。嗰下自己都會個心咁諗，咁但係始終發生咗喺嗰度，我就唯有講，好快，可能係頭一兩針係咁嘅咋，適應咗咧就冇嘢噶啦。捱埋去先啦，唔使驚啦。你想食啲乜嘢你就話俾媽咪聽，我就去煮俾，同埋有好多方法。即刻買飲筒啦，啲即係嗰啲叫咩？即係嗰桶，即係嗰啲飲筒啦，環保飲筒。就係你試下啜落去得唔得？佢就話啜都啜唔到，因為真係好痛，即係經過喉嚨都好痛。你只係諗方法點樣去幫佢舒緩咯。但係其實你諗嘅方法對嚟講，佢都話俾你聽係唔得咯，咁樣。唔知點解好有趣就係咧，有時即係寧願病嗰個係自己，都唔係喺小朋友身上。你聽到媽媽咁樣諗話佢代你病，你自己又覺得點啊？嗰下純粹覺得唔好咁得咁傻，咁都冇可能嘅。咁既然個天揀咗我，就係要我去承受嘅。咁即係可能即係始終個天真係要揀一個人，咁冇辦法。咁既然真係揀咗我，咁咪當係換個角度諗係一個挑戰咯。即係可能上天睇得起我，接受到你挑戰咧，咁咪冇問題。我要話俾個天睇，我可以係啦，我可以接受到呢個挑戰咁。或者可能都係一個上天想我去證明俾媽咪睇，我一個成熟嘅表現咧。即係如果捱過咗呢一關咁樣係啦，可能長大咗咁樣，咁所以就覺得
純粹覺得唔係都係嗰句現實地諗，冇咁諗啦，都冇可能發生嘅，冇可你咁樣希望都冇可能發生，係啦，咁既然都開始咗，咁即係不如快快脆接受咗佢，然後希望快啲個療程完晒，咁就大家冇事咁樣。好真實㗎。嗱，呢一種唔好咁傻咧，喺佢哋嘅對話之中咧，以我所知都成日出現嘅。包括媽執頭髮喺度喊緊嘅時候咧，阿仔嘅第一個回應啱啱係咩話？你喊咩？你喊乜係嘢？你喊乜嘢？其實你想同媽媽講啲乜嘢嘢咧？即係你見到佢好心痛嘅時候啦，你嗰句你喊咩嘢咧？其實係想講啲乜嘢嘢？都係因為覺得咁化療甩頭髮係一定嘅喎，咁即係科學上你嘅原理上你都係佢都係會咁樣殺死啲細胞，生長速度快嘅細胞，咁頭髮就係其中之一，咁所以甩頭髮都係其中之一啦，咁即係其中一個副作用啦，同埋醫生都講明會甩頭髮㗎嘛，咁係啦，咁所以講其實我已經有晒心理準備，所以其實甩頭髮我都唔係好意外嘅，同埋因為即係之前喺電視劇成日都可能有癌症嘅主角都係會甩頭髮，咁我覺得唔甩頭髮先奇喎，咁樣即係如果唔甩頭髮我先好笑喎，咁係咯，咁係咪啲藥冇用咧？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甩頭髮好正常啫，咁唔甩都甩咗啦，同埋講話公司都諗緊，咁喊咩咧？咁咪同埋我覺得咁呢一下係只係短暫嘅嘛，咁咪完咗佢都會生翻噶嘛，咁咪嗰下純粹覺得你喊咩啊？同埋就係嗰陣時諗緊有 alternative 就係即使甩頭髮係。可能對我嚟講都唔係好好受，因為我都唔想光頭見人。咁但係其實有其他嘅替代途徑，就係可能戴頭巾啦，喺幅相見到，或者可以戴帽咁。其實都係既然有得可以遮住個光頭嘅時候，咁咪去做嗰啲咯。咁又唔係完全冇辦法，係啦。同埋甩頭髮都好小事啫，就係咁咪我就純粹講下喊咩啊咁樣。其實都幾嚇親我，你個仔咁成熟，然之後又諗啲咁嘅嘢咧，就係我撐得過嘅喎，又好正常啫。化療呢啲必經嘅階段嚟㗎，你喊乜嘢啫咁樣樣？有時好得意啊，患病嗰個咧，未必係被照顧者嚟嘅。有時咧喺某一啲關口上，你係話咁俾屋企人聽係其實都可以堅強撐過，都冇乜嘢啊。Crystal 你自己覺得阿仔嘅呢一份？堅強，又或者佢自己去睇啦，上天可能俾佢一個考驗，可能要我成熟啲咧嘅呢一啲諗法，其實點樣支撐到你嘅？點樣支或者撐？點樣影響你咧？令到你喺最軟弱嘅時候，咁我當然啦，即係見佢好似好多嘢都好似好 tough 去捱到啊叫做。咁某個程度係咪有時我會諗下，係咪我諗多咗咧？係咪即係媽媽個角色本身太感性？其實根本係阿媽自己諗多去影響緊啫。其實可能個仔好似啱啱咁啊，佢原來唔啱嘅，或者當然佢初初一開始要剃光頭，佢都覺得唔係啊，真係㗎。咁佢都要，佢同埋都唔好想俾人見到個光頭要遮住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原來喺當我而家咁樣同佢傾偈之下，原來我先至知道原來佢自己都有好多諗法比我更成熟咯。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到佢真係開始一路嘅療程裏邊咧，調翻轉我就會問翻佢想點樣，我去配合佢。就因為佢病係佢自己啊嘛。例如好似咁，佢開始會自己攞到個 pattern 就話差唔多化療啦，或者化療嘅時候真係冇謂，佢就講我淨係想飲竹蔗茅根水，我哋咪配合佢咯。又或者好似佢會知道即係一化療就應該會生飛滋啦，佢就好似自己阿 QD 咯，我成日覺得。不過唔緊要啦，咁樣做都陪佢咧，就係問醫生攞定飛滋膏同埋漱口水，就預早喺幾日前就日日搽定，好似一個防禦機制。咁可能喺阿媽角度就係得唔得㗎？但係佢覺得佢 OK，我哋咪覺得配合咪尊重。即係調翻轉，我哋要去調整翻心態，就唔好用阿媽角度就係唔係㗎。人哋話要飲呢啲，人哋話要食呢啲先有營養。其實去到個位咧，根本佢自己最唔舒服，最點樣攞舒服，最唔舒服講係佢自己。我哋要聽翻佢去講點樣，我哋配合佢咯。調翻轉，我學懂呢一樣嘢咯。係我就係啱啱好似一開始講同青春期嘅患病嘅小朋友相處咧，有真係唔同啲嘅喎。你點樣最舒服，咪點配合你咯。如果有一支神仙棒啊，即係Cyrus，你啲飛滋真係冇晒啦。其實你自己會食啲咩嘅咧？因為咧，我知呢一樣嘢咧係 Cyrus 度過佢患病階段喺病床上最煎熬嘅時間嘅一個精神支柱嚟，可唔可以咁講啊？係頭先所講就係飛滋呢個困擾，就係因為
其實嗰陣時嗰啲先，我想講下就係嗰啲針嗰個藥嘅 background 就係佢嘅副作用係會生痱滋，但係佢唔會令到我去想作嘔嘅。呢個藥係可有愛有恨之處，即係我會食到嘢，但係問題係啲痱滋搞到我食唔到嘢，所以我記得嗰陣時好似喊係因為我明明好有胃口，即係難得化療係有胃口，我肚餓㗎，但係我真係痛到食唔到，我就覺得唉，點解要咁樣做啊？即係反而之前嗰一針令到我好想嘔嗰針咧，我反而可能又做好心理準備，我又唔覺得話係一個好難受，所以我冇喊。但係因為就係呢一針搞到我又想食又食唔到咁樣，就係啦，我就好辛苦，就覺得不斷怨天尤人，佢點解係揀中我啊咁樣？咁嗰陣時就諗緊，其實我聞到好香嘅食物嘅味，但係我食唔到，真係覺得好慘。嗰時如果你問我依家有支神仙棒咧，係俾我講下變走晒啲飛滋，我真係想食，我好想食嘅就係可能日本嘢啦，係啦，咁當然都要配合翻嗰個療程，醫生嘅一啲規例，就係唔可以食得生冷嘢啦咁樣。但係你問我，其實都有，雖然有咁樣嘅限制，但係都有唔少嘅嘢我係可以食嘅嘛。which 如 given that 我係中意食嘅，例如可能係公仔麵，可能係 pizza 嗰啲嘅係啦，或者麥當勞嗰啲係啦。咁所以其實我會好想食一啲醫生都准許我食嘅嘢咯，係啦，純粹想同埋講話真係想食多啲，因為難得化療係有胃口嘅時候，咁就係想食多啲嘢。喺最艱難嘅時，最辛苦嗰陣，你想像呢啲畫面啊，你喺病床上係點？呢啲畫面係喺你個腦海度啊，刺身啊點？你係同自己講啲乜嘢嘢嘅咧？點解呢啲畫面對於你嚟講度過呢個病情係咁重要？嗯，係頭先所講就係呢個病，即係化療其實唔可以食一啲生冷嘢，例如壽司、魚生咁。但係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呢啲嘅，係啦，咁所以不斷就喺度諗緊啦。如果呢一刻有得食魚生壽司就好啦咁樣，但係奈何都係規矩唔可以啦，咁我都唔可以自己 take risk 去食嘅。咁不論如果發生真係 touch wood 有咩事，咁點算咧？咁樣咁嗰陣時我就不斷唯有係自己諗，就喺腦海不斷諗啊，如果依家食到壽司放題，成台都係壽司，免費俾我不斷食不斷食，就好開心。係咁諗嗰個味道啊，嗰個三文魚嗰個質感係點樣咧？點埋豉油滑沙比會點樣咧？係啦，咁不斷諗，然後甚至我好傻係 Google 真係三文魚壽司去諗，唉，當睇擺喺個咗當食咗，床頭，係啦，係咗當食咗，睇即係日間冇嘢做，睇個電話，OK，三文魚壽司好正，係啦，睇咗當食咗啦咁樣。我又係咁樣諗，咁嗰陣時就不斷靠呢啲壽司嘅幻想去令我捱過，因為就諗緊啊，其實我只捱過呢一年我唔食啫，咁但係完咗之後，我就好快可以食到好成台壽司啦，成台咁係啦，咁樣就不斷喺度靠呢個即係精神支柱靠我去撐過。有啲希望係好重要嘅，即係咧你知就係啊，我可能會有盡頭嘅，我而家再苦我都會有一個出口嘅。呢一點嘅希望咧，都俾咗好多嘅令到你支撐得過呢一個化療過程嘅一啲靈丹妙藥啦。但係咧，偏偏事與願違啦，就係好景都不常，就係咧接住落嚟，我知喺化療嘅過程，進展又未如理想啦，甚至咧一度會有一個撤退嘅風險啦。再嚴重啲，甚至乎咧有一個擴散嘅跡象。當呢一個時刻就係開始原來發覺啊，癌細胞嗰種威脅唔係淨係靠呢一啲嘅想像可以支撐得過，生命亦都有可能完結嘅時候，你又會點樣諗？嗰刻可能你又會知道你自己最珍而重之係啲乜嘢嘢。其實當時個情況係點啊？媽媽可唔可以講下就係化療係唔如理想，係咪咁樣講啊？其實一開始即係知佢有骨肉瘤嗰陣時咧，因為真係好似正如啱啱開始嗰陣時，佢嗰個瘤係照咗出嚟17 cm 咁大嘅時候咧，其實醫生都有講過就話有機會咧要截肢嘅，因為大到就係最好就係一刀切咗佢啦，咁你就盡量唔好俾佢擴散，因為骨肉瘤有一個唔係咁好嘅咧，就係佢好中意第一下走落肺嘅，即係會擴散去肺，第二就會周圍走其他啲骨頭嗰度咁樣嘅。咁啊，醫生個選擇就覺得你截咗支咧，咁就變咗先係即係
截斷咗佢哋嗰個擴散嘅機會咁。咁當然好彩就最後都保到隻腳喺度啦咁啊。咁然之後就開始化療啦咁。咁正如啱啱 Cyrus 講就係話喺第一階段化療嗰陣時咧，已經係唔理想嘅啦。即係醫生 call 我哋一次，佢就話：我媽咪即係呢個喺全肝裏邊係好差嘅一個結果啊！就係殺唔到啲癌細胞，但係點咧？你都係要做手術，要點都要即係再去處理。咁當佢唔得嘅時候，咁佢就話俾佢聽要轉第二階段嘅化療藥。第二階段嘅化療藥咧就係重啲嘅藥嘅，同埋個療程就會本來由4月就延伸到真係去到8月，真係一整年嘅去幫佢咁。咁當然我哋都要逆來順受啦，就係都要聽都要去做啦。但係其實最令我哋震驚咧就係，正如我講就係話，去到第二階段，然後跟住真係 call 晒入去再講嗰時，就話俾佢聽，媽咪唔好意思啊。佢今次我哋再驗出嚟咧，就係佢照到肺咧有3點咧入咗個肺嗰度，即係擴散咗。然後醫生都有啲敏感，佢哋自己就話：點解咁努力嘅細路仔，而亦都落緊重藥，點解都會擴散到啲肺咧？最重要就係醫生講一句：對唔住啊，媽咪，我哋都唔知仲有咩辦法。哇！依下咧，我哋聽完之後，我就覺得做戲啊，即係去睇戲咧，我好中意啲醫生開會就對唔住，同啲家屬講我哋已經盡咗力攬啊。咁我嚇即係咁點啊？即係冇得醫啊？咁我個仔跟住點啊？難聽啲等死啊！即係我嗰一下即刻喊喺醫生面前咁，因為我覺得咁點咧，完全一片空白。咁跟住爸爸就問醫生。咁啊，唔係即係冇得醫啊？仲有冇第二隻藥？醫生就話其實已經落到最重嘅時候，我哋都唔知仲有啲咩藥。不過我哋會再開會諗下。咁嗰下呢個得一個，另一個係我哋真係覺得點解死完一次好啲，又再要面對，又要再死過咧？就有呢啲心態出嚟咗。家長同醫生開會啦，喺入面聽到一個咁震撼嘅消息啦，滿腦子都未消化好，下一步可能就要諗啊，我應唔應該同個仔去講咧？當時你嘅選擇係點樣？當其時其實醫生咧，佢前一日就已經同我哋講話，聽朝上有一個會，就同我哋講翻而家嗰個病情嘅情況。咁當其時我哋都知心知不妙，因為通常醫生咁認真咧，即係一定都唔方好嘅。咁佢都有問你想唔想俾阿仔聽啦？咁我哋嗰陣時都有問阿仔嘅，我話咁我問一問佢先啦，因為我成日覺得病嗰個係佢啊嘛，佢又即係你話佢大又唔係大，細又唔係細，但係佢應該都要知嘅。咁於是我哋就問佢聽日開會喎，醫生即係會有啲嘅交代，咁你想唔想都入去聽啊？咁其實社工嗰時都有問我哋係咪都你點選擇？咁我哋問翻 Cyrus 話我都想聽。咁啊，尾跟住嗰一下咁，社工可能都知道咩情況就，咁我哋到時陪佢一齊入去啦。咁我就估到都應該好嚴重㗎啦咁啊。咁所以嗰陣時候我哋就嗰一招就係、一齊去推住嚟入去，我哋就一齊咁樣入去坐喺間房仔度開會咁樣咯。點解你會俾佢選擇嘅？正如我講，佢病嗰個係佢啊嘛。即係我哋冇可能話隱瞞啲嘢，同埋佢應該都係有一個即係權利要知道佢自己而家個情況去到邊，我哋嚟緊跟住嗰個配合係點，咁我覺得要俾佢知道佢先知，同埋如果唔係你壓住佢咧，第時有啲咩事發生佢唔知咧，我諗我會仲內疚，同埋佢可能會嬲咗我添。咁所以我哋就選擇問佢咯，同埋因為佢嘅意願咯，我覺得唔係話強迫你一定要聽，而我哋係尊重問翻佢咯，係。你中唔中意呢個選擇？即係你覺得舒服嘛？OK 嘅，因為我覺得係啦，作為一個病人咁，其實我都係應該有翻知情權嘅，其實係啊，咁同埋因為我係點解我會想選擇聽就因為咁我係啊，可能聽係真係唔舒服㗎，聽到嗰啲消息，但係我寧願嗰下不如一下嚟啦，我 OK 嘅，不如我寧願不如直接啲同我講，我依家究竟個病情有幾 worse，個情況係點樣？我應該下一步要做啲乜嘢？不如係啦，我寧願一次過聽好過要其他人或者屋企人或者其他姑娘或者醫生轉述俾我聽，因為同事唔知會唔會你始終唔係第一手知道嘅時候，我唔知會唔會有啲字眼修飾咗，或者會唔會因為驚嚇親我，然後專登講啲唔講啲，或者係啦，真係有少少隱瞞或者可能係啦修飾咗字眼，好似將件事冇講到咁嚴重咁樣。但原來 turns out 原來係比我想像中嚴重嘅時候，咁我就覺得佢會講話可能更加難受。咁我寧願不如將我聽到醫生所講
就佢講到可能真係最 worst 嘅情況，係啦，咁我真係諗到佢最 worst 嘅情況先，然後之後啊，如果真係最尾嗰個結局原來係冇咁 worst 嘅，咁起碼我個心都會好過啲咯。咁所以我嗰下就選擇咗一齊入去聽呢個歌。嗱，呢一刻可以咁理性講得翻啦，但係我諗當一刻 Cyrus 知道呢個咁震撼嘅消息，其實都好難受。我知你嗰日晏晝都唔好受，你嗰日係嘅感受係點樣樣？我記得首先嗰日中午我哋開會嘅時候，首先我聽到呢個消息都係覺得又係好驚訝，即係覺得嚇都就嚟完，都爭3、4針咪完㗎喎。咁點啊？首先咁即係咪要再落第二啲藥？係咪要再延遲我個療程嘅完成嘅時間咧？第一，跟住之後諗緊第二，其實應該話最直接嗰下諗到係會唔會死，係啦，就係諗緊啊，其實我唔想死嘅，咁樣佢講到咁樣咁差。既然咩藥都冇辦法，咁係咪真係唯有即係等死啊？係咪即係做咩都死啊？咁但係做咩都死，唔通咩都唔做咩咁？咁但係嗰陣時係啦，即係一出咗門口，即係房門之後就即刻同媽咪喺病床嗰度就攬出隻喊，就我不斷喺度喊，不斷喺度嗌話我唔想死，我唔想死，我唔想死咁。係啦，咁嗰下我真係唔知可以講啲咩，除咗我唔想死之外，係啦，冇其他嘢啦。跟住之後，誒。但係之後其實媽咪都要翻工嘅，因為就攞半教紙係啦。跟住之後，咁我就自己一個喺病床嗰度等係啦。咁記得嗰個其實社工都有過嚟傾偈嘅，但係嗰陣時即係已經冇乜心情再講，因為我真係嗰下個腦 process 唔到點樣去諗，亦都唔好想再傾住，即係我想不如俾我自己消化下。但係我都明，即係社工其實係即係都想舒緩下我嘅咁樣。咁去到夜晚，媽咪翻咗嚟之後，我就誒同媽咪講話，可唔可以拉埋個床墊咁樣？跟住就嗰下就真係忍唔住喊嘅時候，再一次喊咁樣。但係其實除咗嗰下，真係除咗喊之外冇嘢可以做到，係啦，就唯有即係聽天由命係啦，可能。死亡帶俾 Cyrus 好大嘅恐懼啦。其實而家事過境遷，諗翻你最驚嗰一刻係失去啲乜嘢嘢？我驚係失去，即係首先喺身邊嘅人，不論係屋企人又好定朋友都好。首先真係驚從此要離開佢哋啦，係啦。咁同時我都驚哇尤其是喺朋友眼中嘅時候啊，咁我真係走咗，真係假設走咗嘅時候，究竟冇咗我嘅生活會點咧？佢哋會唔會仲記得我咧？咁樣係啦，佢哋從此呢一刻嗰個佢哋嘅生命就少一個人係啦。究竟係佢哋會唔會真係記掛住我，定係其實即係佢哋有佢哋日子咁過咧？即係可能會唔會幾年之後真係遺忘咗我咧？咁樣即係不斷諗好多呢啲嘢，係啦，好驚失去好多唔同嘅經歷，好多唔同嘅關係。所以我嗰下就真係好驚死，或者都唔想咁早離開，同埋因為都係嗰句14、15歲嘅時候，大好青春。我諗即係都係嗰句頭先，既然我所講同 cancer 冇諗過關係，更加冇諗過會死啦，係啦。咁所以就好驚啊！如果我死咗嘅時候，會唔會冇嘢俾我再經歷到啊？係啦，會唔會我想做嘅嘢，即係呢一世都做唔到啦？已經係啦。咁所以不斷諗好多好多呢啲咁樣嘅疑問咯。你覺得阿媽會點？如果真係冇咗你？我覺得阿媽會喊到崩潰，喊到抑鬱嗰啲，係啦，應該要好難先平復到個心情。Crystal，你都有做過最壞打算嘅，你自己嗯，嗰一刻又諗緊咩？嗰一刻啊，其實即係我都係，我盡量都希望唔好喺面前喊嚇親佢嘅。其實即係因為即係如果我喊，即係佢會感覺好絕望。咁我記得我聽完之後，我翻工咧，我翻到校喺同事面前喊啦。咁啊諗有乜解決？因為我成日覺得咧，喺我個立場就係、有一個挑戰，我就要點樣去面對呢樣嘢。於是我又好似好冷靜地咧，就即刻諗下啊，有啲咩可以幫佢醫到咧？嗱，即係去解難啊，要即刻。咁我就即刻翻去就問人啦。啊，咁點咧？咁西嘅唔得，就中醫啦，唯有。咁於是就去揾中醫啦，即刻處理啦。問下有冇中醫嗰啲啦。個過程裏邊就係希望盡量希望可以喺我嘅能力裏邊做到最後一刻，都希望係幫到個仔點去醫治到呢一樣嘢。即係我嘅立場就係用緊揾方法揾人去幫咁樣。咁後尾到翻到醫院咧，其實我都知佢嘅性格就係佢唔會立亂喺人面前度喊。咁我記得我哋翻到醫院，其實每一日嘅 pattern 就係
佢要幫佢，就爸爸幫佢抹身啦。咁跟住因為落即係沖唔到涼，有啲時間咁我就要幫佢去處理一啲大小便啊、啲刷牙啊嗰啲。咁跟住處理完，其實大家咧翻到去好似咧係好似一如以往咁樣做緊啲嘢。但係到 last moment 開始做晒啲嘢，我其實估到佢就會講：你幫我拉埋度簾啦。一拉，跟住我就問佢點啊？係咪好唔開心啊？我問佢，因為我都好想去抒發，佢就即刻喊，就係正如啱啱講，佢等緊呢一幕，等我翻嚟，俾個機會去有個樹窿俾佢喊。喊完之後，我就講句唔使驚，既然西嘅唔得，我哋就揾中醫啦。我揾咗㗎啦，我哋咧試下去睇中醫好冇？佢就即刻岌頭。咁我覺得至少好似舒緩咗一陣，仲有希望嘅，唔使驚。即係我就唯有去，即係你係最無助，但係你又要去，唔係坐喺度等咯。我覺得我就要揾解決嘅方法咯，我自己就係用呢個方法。你係咪第一次聽媽媽都忍住嗰一刻唔喊？即係咧，佢其實都有好多好快即刻要諗治療嘅安排啊，去咗理性嗰邊啦。但係其實佢原來喺你面前咧都有強裝堅強嘅呢一刻。你會想同佢講啲咩嘅？我會覺得其實想喊就喊啦，其實因為我覺得人都有情緒好正常嘅，即係雖然可能作為一個照顧者，其實可能佢唔想喊就係真係驚費事嚇親我，係啦，即係覺得可能啊，如果我喊埋一份咁你點算啊咁樣？但係其實我覺得冇乜嘢咁，即係咁，因為係咯，即係人都有情緒噶嘛，咁其實反而好好擁抱我哋情緒咯，可能係即係唔係誒。或者唔需要去扮鎮定或者扮堅強，其實即係人都有可以有軟弱嘅一面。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喊就喊，好有趣就係咧，如果真係生命行到嚟呢個盡頭，原來係咯，大家照顧者雖然咧係有時有一啲嘅情緒好想強忍，但係其實咧對方都係想大家係有一個互相擁抱嘅一個窗口啫。你拉埋簾嗰刻，其實都係俾阿媽都係一個空間嚟嘅喎，可以咧大家一齊有呢個抒發。如果真係要做一件事，又或者你知道生命可能已經走到盡頭，未必任何治療方案都冇用啦。你仲會唔會繼續選擇治療，定還是算啦？我哋全家人一齊做啲嘢，你會點樣？你哋會點選擇啊？嗰一刻你哋覺得最重要係啲乜嘢嘢？嗰下我會可能覺得，既然如果真係醫生講到咁差，真係冇得好醫嘅時候，咁可能就真係會選擇唔醫嘅啦。咁既然因為都係嗰句，既然個 outcome 係一樣嘅時候，咁我揀嚟有咩意思咧？即係我嘅選擇係要兩個 outcome 唔同咁先叫選擇嘛。但係如果你揀醫，最尾可能都係會死，但係我唔醫都係會死。咁其實對我嚟講，先個選擇冇分別。咁既然係咁，我可能真係開始會放肆，真係食翻一啲我想食嘅嘢啦。首先就係啦，第二可能會想去下多啲地方，係啦。咁係啦，可能因為尤其是嗰陣時，其實暑假確診前咧，就基本上已經 book 好咗機票去台灣嘅同媽咪，係啦。咁但係就因為呢個病情搞到要將嗰個台灣之旅就完全 cancel 晒咁。咁如果係咁嘅話，嗰陣時真係大家試有咁嘅情況，可能就真係會同媽咪就去台灣係啦，或者去多啲唔同嘅地方係啦，陪下媽咪，或者陪下身邊我覺得重要嘅人咁樣係啦，咁佢珍惜下最後一個 moment 咁樣。屋企人對於你嚟講點解咁重要？如果真係最後一件事，你又好想同佢哋去完成呢一樣嘢。因為第一即係好理性咁講，就係屋企人係生我出嚟嘅嘛，咁即係當然即係關係上係重要啦。第二就係我覺得成個療程裏面係一個點講係一個俾我個安心嘅依靠咯，因為即係我會覺得有屋企人陪住，係即係起碼我係覺得唔會孤單嘅，咁起碼屋企人陪住，我會安定啲啦，個人係啦，冇咁緊張，冇咁驚，就算我驚嘅時候，都係啦，屋企人喺我隔離係啦，我知道佢哋會支持住我咁樣，咁所以係啦，我會覺得真係好緊要，that's why 我都會。同埋因為佢哋都即係花咗好多時間照顧我，都想真係假設如果最後一刻嘅時候，我都想調翻轉陪翻多啲時間，即係同佢哋係啦，咁就係珍惜最後一個 moment 咁。嗱，Cyrus 就有呢個願望啦，同媽媽爸爸去台北台灣玩呢一個願望啦。咁啊，即係放棄咗一個治療嘅諗法啦。
Crystal 會唔會都堅持覺得唔好啦，都一定要醫，定還是都係尊重阿仔嘅呢一個諗法？如果你問我，可能我就覺得唔好放棄啦，都要醫啦。不過因為即係你好想試埋佢啊，即係點解咁傻瓜咁快就停咗佢啦？咁正如啱啱講，西嘅唔得咪中啦，中嘅唔得再揾啦。即係可能我就會鍥而不捨去揾，因為即係可能點解要咁樣揾，就係因為我都係好想留住喺我身邊咯。即係我唔想話咁樣就算啦，而係我覺得我要去用盡最後一刻揾到真係最後佢真係離開，我都叫做盡咗責任又好，或者我至少拉長咗個時間，即係我自己咁睇啦。咁當然啦，你問即係喺個醫個過程，我梗係希望都好似啱啱佢咁講，珍惜我哋自己一家人嗰個相處啦，做佢想做嘅嘢啦，陪佢做佢想做嘅嘢，咁呢個都可能係我哋自己，如果萬一真係要去到呢個位，就係我哋嘅心願咯嚇。選擇唔同，但係係嗰份重視都係一樣。我最想做嗰件事，阿仔啱啱你話對於你嚟講係好重要嘅一樣嘢，有咩咁重要？呢一個係啦，點解仔仔對於你嚟講係一個命根嚟嘅？因為始終即係陀佢都好辛苦啊，你明唔明啊？即係陀住佢咧嗰陣時嘔足個6個月嘅，我最記得佢。咁同埋因為我覺得即係我自己都好中意細路仔嘅本身，咁因為先至會做嗰個工作啦咁。咁我會覺得即係由佢細細個成長，一路睇住佢成長，一路陪住佢，佢難聽啲都係我條命跟你嘅，我成日咁講。咁如果真係冇咗佢，或者我諗我自己都唔知點生存落去。縱然我雖然係一個好開懷、好開朗嘅人，但係去到呢個 moment，你再問我或者嗰種重要性，就正如好似我生命中一條命根咯。即係如果我斷咗呢條根，咁可能我自己都會倒下來，就好似一棵樹都會塌落嚟冇咗咯，即係冇咗個動力㗎啦，一定。咁所以我只係希望就係我希望佢嘅生存仍然都影響緊我有個動力繼續去生存咯。係嗰知唔知你對種重要。媽媽嚟講咁重要，係你生命嘅原動力嚟嘅喎？第一次聽你點咧？係第啊，一次聽，係你見佢話工作狂咁樣樣，嗯。原來somehow你都係工作狂嘅燃料嚟。你自己第一次聽，你感覺？我諗過自己又唔可以咁講，因為都係重要嘅，但係我諗過係真係會用命根咁重要。不過都明，因為始終我係屋企獨生子咁，係啦咁，同埋我諗其實對每個家長嚟講，即係唔好就算唔好講我啊媽咪咁，可能對每個家長嚟講，其實自己嘅子女都係對一家人嚟講係一個獨一無二嘅存在。咁所以我都明白點解會即係睇到咁重要。嗯，咁啊，最後個癌細胞咧有冇擴散到真係去到肺度咯？又好似咧，你哋最後又走過咗一個關口啦。你見今日 Cyrus 都喺呢一度可以同大家去分享嘅時候，咁但係咧有一個咁嘅經歷咧，又令到我哋去反思究竟生命中最重要嘅事情係啲乜嘢嘢咧？好多一啲信念咧，通常都係最難過嗰啲時候咧，就生咗出嚟。呢個病無疑會令到你哋失去咗好多，尤其是咧最青春嘅時間，甚或乎咧 Crystal 話俾我聽，你哋屋企係高嘅遺傳因子，但係咧其實我今日見 Cyrus 都好高，係啊，都冇影響到佢特別發咗，但係咧令到你哋擁有到嘅嘢都好多嘅，咁啊事過境遷有好多嘅回眸喺當中，咁啱啱講到話阿仔其實都俾咗一啲動力嚟嘅。嗯我記得喺手術，你哋最後做咗一個好大嘅手術，嗰個手術係切除骨肉瘤，切除呢粒骨肉瘤嘅時候，媽媽咧佢咧做咗一件好唔尋常嘅事。嗯平時咧你都未必好多運動嘅，但係你要做咗一個好得意嘅選擇。係啊，我記得嗰陣時啱啱咧，即係因為佢讀緊中學啦，我先開始做翻運動，因為我以前係零運動嘅。咁佢讀中一啦，因為我覺得都唔使理㗎啦，佢已經大個仔啊，我都一切時候放手，應該做翻自己嘅嘢嘅時候，我就選擇想去做運動。咁嗰陣時就開始學跑步，咁啱啱學咗跑年幾咧，佢就有呢個病啦。
咁我記得喺佢做手術嗰陣時，咁當然我有陪住佢去到即係手術室嘅門口錫咗一啖，跟住之後，如果係一般人嚟講咧，佢哋就會坐喺手術室嘅門外等佢哋嘅手術啦。而我當其時我就係選擇咗就係翻屋企換衫，然後我就去咗跑一個跑步，就係跑一個10幾K，因為我嗰陣時我覺得好想用跑步話俾你聽，你喺手術室努力緊，我隻腳都努力緊，就係為你打氣。因為我覺得係一個好，如果有個即係鏡頭咧，其實可能嘅鏡頭左邊就醫生喺度做緊手術，鏡頭右邊媽咪就喺度跑緊步，好努力喺個心裏邊一路跑。我好記得我自己喺度跑，可能啲嘢我傻咋，Saris 加油啊！媽媽幫你打緊氣，醫生努力啊！我都係跑緊，為你跑緊啊咁樣，即係我係好希望用呢樣嘢去話俾佢聽，其實我都好努力去做緊一樣嘢喺身邊度支持緊你。咁跑步呢個原因就係可以嘥 check 咗，我唔使坐喺個病房度諗咧，因為你如果坐喺度咧，我覺得係度日如年啊，好緊張。但我哋跑咧，我會將其實跑步都幾辛苦，但我將個辛苦喺自己身，即係喺個自己身上咧，我覺得會快啲過咗。咁於是我就選擇咗用跑步形式去支持緊佢呢一樣嘢，去幫佢打緊氣啊嘛。咁你患病期間，媽媽走去報咗全馬，係。你自己有冇覺得哇，阿媽你做咩做一個咁大嘅挑戰？你嗰時諗緊咩嘢？我嗰陣時諗緊，哇！你得唔得㗎？係啦，即係會唔會翻唔翻到終點㗎？要唔要喺中間要唔要坐巴士上斜嘅？會唔會完成到㗎咁樣？因為當然我知道媽媽係跑步，但係其實佢之前都係跑喺10K，即係之前嚟報過一次馬拉松係10K 嘅，但係我冇諗過一報就報42K 全馬。我心諗下，半馬你都唔跑，一嘢就跳到上全馬越級挑戰喎！依家咁。得唔得㗎？真係諗緊，哇！佢中間有冇命翻到終點㗎？係咪咁樣會唔會中間暈低㗎咁樣？係啦，咁樣不斷諗好多嘢，但係我覺得好震驚咯。係啦，咁覺得啊，做咩咁樣做咁樣？係啦，你第一下收到電話同佢講啲咩嘢？佢嗰時係落緊佢就西上西隧跑口嘅時候，跑上去。係啦，嗰陣時我就一聽到電話就哦，你未寫得㗎，你未寫得未啊？咁你未寫得嘅原來咁樣，繼續跑啦，都冇嘢啦。但係因為咁樣講就因為。即係始終就係首先我哋慣咗咁樣嘅溝通方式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唔介意咁樣講呢啲好似旁人覺得好難聽嘅説話，但係其實我哋係本身慣咗第一，咁第二就覺得因為我始終都係一個唔擅長去表達，或者我更加都由細到大都唔係好 prefer 去講一啲好肉麻嘅説話，即係例如話咩我愛你啊加油啊咁樣，係啦，我可能連加油講出嚟都覺得有啲尷尬嘅時候，咁我覺得不如換個方式或者換個字眼去包裝呢個加油咧，就覺得你寫得未？咁你未寫得嘅原來，咁你就繼續跑埋落去咯。咁樣係咯，就嗰下就都係令佢嘅加油咯。係好有趣啊！即係咧，你屋企嗰個啊，尤其是青春期嗰個，同你咧好口硬喺度講緊一啲説話嘅時候，底嗰陣可能又有另外一啲嘅心意喺當中，好直接嘅一個特性嚟嘅。你如果覺得阿仔冇呢個患病嘅經歷，你會唔會好似阿仔所講傻咗啊？走去報全馬，你會唔會有呢一個經歷咧？我都會跑全馬，但係今次呢個全馬較為特別就係，因為我記得我跑嗰陣時候，我就同佢講就係，今次呢個跑咧，我係為你而跑嚇，即係我好想帶俾一啲信息俾佢啦。可能如果冇呢個病咧，我純粹真係去跑步就去跑咯，即係大家齊娃娃一班朋友就去跑，跑唔跑得成功咧，其實個重點未必咁放得咁大。但係今次因為我要為佢而跑，我一定要話俾自己聽，我點都要完成到過去到終點。因為咧，即係我想俾個信息嗰陣時就話俾你聽，其實跑馬拉松其實如果有人跑過咧，其實都幾辛苦，因為40幾K 你不斷要喐啦，同埋如果你停一停咧，你就會泄咗道氣嘅，泄咗道你再撥翻機去跑咧，其實都好困難。咁所以嗰陣時咧，好想話俾你聽就係、如果跑到，因為如果你跑到有個完成牌嘅嘛，揸馬都幾威嘅嘛個牌，咁同埋嗰陣時候得黑字嘅，咁我就好想將呢個嘅牌咧去送俾佢，希望俾到一個強心針，佢就話繼續努力，我哋一齊醫呢一個病。咁所以嗰陣時，呢一個跑道嚟講係較為特別，就係為咗佢而去跑咯。呢個牌都係你哋其中一個所擁有嘅一件事，係就係呢一個病令到你哋擁有到，但係擁有嘅嘢應該係更加之多㗎。
你哋事過境遷回眸翻，事後應該係病情切除咗之後，係咪叫做好轉咗，都可以俾觀眾，因為我哋咧聽一個故事都好想知道此時此刻嘅你哋病嘅狀態係點樣樣啊？咁當時係咪就已經係接近一個康復嘅狀態？嗯嗰陣時嗱，首先係媽咪跑馬拉松嘅時候就中間嘅啫，係啦，嗯就未係康復晒嘅。手術之後，係啦，手術之後2個月，1、2月嘅時候仲係療程嘅中間咁樣。咁個結局即係關於嗰個之前肺擴散，其實最尾咧係冇事嘅，應該因為即係本身講到好差，又話咩右邊3粒嘢，然後左邊1粒3mm咁樣。咁首先之後醫生就話啊，原來右邊個3粒咧就應該唔係嚟嘅，就純粹係普通淋巴有時大咗嘅啫咁樣。咁所以應該得翻左邊1粒3mm嘅少少嘅嘢咁樣。咁但係咩嚟？其實當然最真實嘅答案其實到依家都唔知，但係我哋就依家不斷去因為我哋都之前嗰陣時19年係啦，19年嘅時候都有去睇過唔同嘅胸肺科醫生咁樣。咁其實最尾都胸肺科醫生都唔止一個啦，都係覺得啊，其實似唔係 cancer 嚟嘅，似係可能纖維化，因為其他可能同其他有另一個病友都係有咁樣嘅情況，但係佢係一睇就知係已經一夜就決定咗係話啊係 cancer 係擴散，但係我係醫生都有啲保留，覺得可能唔係喎，似係可能纖維化咁樣，而加上因為佢一直完咗，即係19年完咗嗰個療程之後，其實嗰陣時好密啦，3個月，然後慢慢半年拖到半年或者依一年先接一次 CT 電腦掃描啦咁樣。咁其實醫生都係話佢冇大冇細㗎啦，就係都係3mm㗎啦。咁其實我都會覺得，或者醫生都會覺得就係其實到依家都咁耐，佢都冇變就真係冇事㗎啦。咁係啦，咁所以就上面應該可能嗰粒嘢先純粹纖維化係啦，可能咁樣嘅一個少少嘅陰影。所以一切都仲係未知，但係就係畫咗一個休止符，可以令到大家咧暫時一個安心嘅狀態。事過境遷呢個真係一個好不一樣嘅青春期。回眸翻咁多嘅細碎嘅片段，原來有咁多咁精彩嘅一齊並肩走過一啲時刻。對於唔知佢哋兩位嚟講，最大嘅一啲得着係啲乜嘢嘢？Crystal 你自己睇翻咁搖擺咁令你哋唔舒服嘅呢2年，你自己又覺得有啲咩得着？我覺得得着就係正正喺青春期裏邊，反而我覺得同佢嘅關係咧，好似變咗朋友咁樣。因為咧嗰個即係經歷唔到佢嗰一刻嗰陣時個反叛性嘅，因為可能喺醫院啦，同埋要醫病專注啦，同埋可能佢嗰陣時醫病都比一般嘅細路仔，我覺得佢更加成熟。所以嗰陣時咧喺一啲嘅位置上咧，我哋變咗多咗時間去傾偈嘅。因為有時夜晚瞓唔着，我因為我有醫院度瞓啊嘛，佢又要拍下我，專登整鬼下我啊嘛。跟住咧，我哋好似正啱講，我哋有時啲溝通好中意講啲屎屎尿尿啊，我哋食咗屎未啊咁啊，食咗啦咁啊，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講呢啲衰嘢嘅。咁啊，有時我去到醫院，我哋今日食咗屎未啊？誒，食唔落啊咁啊，即係我哋就會喺度講呢啲笑話啦咁啊。咁呢個就成為咗我哋之間嘅一啲暗號咧，即係我哋溝通上嘅暗號啦，或者係關心上嘅一啲另類嘅説話啦咁啊。咁我自己覺得係，我同佢到而家嘅相處咧，都好似係一個朋友。我哋好樂意去將一啲自己嘅嘢咧去分享。縱然到而家佢咁大咧，有時我做嘢做得好辛苦咧，即係我都會同佢講㗎。係又或者佢自己有時而家讀書好辛苦咧，佢都同我講：啊好辛苦啊，唔讀啦。不過講。即係會大家會係樂意去講多咗，可能我成日諗啊，如果冇呢個病嘅時候，會唔會佢可以同我到而家都咁交到心去，好似朋友咁咧？啊，有時都會去回望去諗下，究竟呢樣嘢會唔會即係呢個病係因着令到我哋會係而家能夠保持到呢個關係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我自己喺裏邊覺得一啲嘅得着咯，同埋可能亦都。嘅得着亦都睇到佢自己原來嘅成長嘅不一樣係好 tough 咯，即係有時係佢影響緊我調翻轉。咁我覺得原來有時候都覺得望翻下阿仔，原來你咁生性㗎，原來你咁識諗㗎。咁我可以唔使諗咁多啦，咁啊唔使幫你鋪排咁多，因為你已經有你自己嘅打算啦。咁呢啲都我自己睇到嘅嘢咯。而家聽到佢哋可以用朋友嘅身份咁樣樣去並肩啦，但係咧 Crystal 以前都係一個，佢啱啱話俾我聽，佢小學時候都係一個虎媽嚟㗎。
當然啦，做教育界咁我都好感受到嗰種要逼巴小朋友讀書嗰種。你自己中唔中意媽媽同你有呢個即係身份上變咗，就係好似冇咗呢個經歷嘅時候，佢可能都繼續都係一個虎媽喺你學業或者咧演奏級演藝上咧一定要有鴻圖嘅發展㗎啦。你自己中意邊一個身份嘅邊一個位置嘅媽媽多啲？你問我當然會係依家呢個好似朋友相處咁樣咯，因為始終尤其是嗰陣時，我會覺得青春期啦，都真係開始大個啦。咁其實係咪都可以俾我去做下話下事，或者俾我去甚至為自己安排，唔係所有嘢都由媽咪安排咧？因為我覺得咁始終去到有一日都係要交俾我噶啦，咁唔通真係去到大個咗成年咗都係要樣樣嘢都媽咪安排咩咁？當然我會想係真係。但係所以我會想係多啲不如俾我自己表達下意見啦，或者俾我去接手下一啲同我自己人生重要嘅關頭嘅嘢咁樣，即係可能嗰陣時嘅話係大學揀咩科，或者依家可能揾咩工咁樣，係啦，咁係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反而有呢個經歷都係一個好事，因為就係俾我去知道咗其實想一個點樣嘅相處方式係啦，同埋即係俾我即係啦個關係叫做。即係變咗係我都中意嘅關係。咁對於你自己回眸呢個咁不一樣嘅患癌嘅青春期，你自己又有啲咩得到咗？你覺得呢一份都係我珍而重之嘅一個禮物。我會其實有得到咁叫做兩個啦，第一個係堅強同埋自律，係啦，第二個就係自律，係啦。咁先講堅強就係因為始終我覺得呢個療程係好辛苦、好辛苦、好漫長。咁嗰陣時係真係好覺得哇，一年喎，要呢一年，我覺得當然回眸過去一年真係好短，眨下眼。但係其實嗰陣時對我嚟講，有時經歷緊嗰個絕對唔係短嘅，真係有時喺化療期間，我不斷喺度倒數緊究竟嗰支針幾時完，但係問題完咗嗰支針係仲有好多支針等緊我嘅時候，我就覺得哇，咁死啦！咁幾時完啊？幾時望到終點啊？好似永遠都跑緊步咁，但係望唔到終點咁樣。即係可能媽咪跑馬拉松都有個終點喺維園啦，但係我個終點喺邊？其實我唔知喎，係啦。咁嗰陣時不斷諗，但係我唔可以放棄，因為如果我係為緊我自己生命而戰，因為我覺得如果我放棄嘅時候，咁我就真係得死路一條嘅啫。係啦，係啦，我可以揀嘅係死同埋死同唔死咯。咁識揀梗係揀唔死嗰條啦，係咪先？咁嗰陣時就不斷覺得係啊，我唔可以放棄。係以前覺得可能我有啲團體我唔中意，係可能我中學玩 orchestra，可能我覺得好攰啊，我應付唔到啦，我都仲可以 quit 係啦，選擇去退團。但係呢個冇喎，呢度冇得 quit 嘅喎，即係我一 quit 就 quit life 啦，就成個生命就登出咗，咁就唔可以咁樣噶嘛。咁我就覺得一定堅強，一定捱過去，係啦。呢個第一個禮物，但係我覺得我嘅學到嘅一課啦，或者第二個就係自律，因為頭先就係其實我喺療程嘅時候，因為好辛苦，或者中間咪講過話我有2個月落唔到床噶嘛。咁其實中間咁啱1月就係考試，係啦，學校嘅考試嗰陣時 midterm final 係啦。咁嗰陣時我都有 request 過同媽咪講話，其實可唔可以叫學校俾啲卷我自己喺病房做咧？縱然我知道係唔計分嘅，即係所謂唔計分係唔計落我成績表咁樣，但係即係老師都會改嘅，係啦。咁可唔可以俾我都自己考下試？即係純粹點解係考試？因為嗰陣時覺得咁漫長，咁不如揾啲嘢消磨時間去做下啦。咁考試咁啱佢哋考1-2個星期㗎嘛，咁係啱啱好叫做可以比較覺得快啲過咗呢個時間啦咁樣。咁起碼有啲嘢做，我冇咁悶啦。第一係啦，咁同埋第二個原因，我就覺得因為中三嘅時候我都想 catch up 翻自己嘅學業咯，因為我好驚就係會唔會完咗呢個療程之後，會唔會又要再重讀一次中三咧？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咁不如我趁早依家 catch up 一次，即係預習一次先啦，為嚟緊係啦，不論係讀中三定中四都好。咁嗰陣時就選擇去考試，咁而嗰陣時係真係冇人喺隔離管我嘅，因為媽咪爹哋又要翻工，咁然後病房去得即係病床得我一個嘅時候，我就要自己去温書，真係自己制定下啲時間咁呢日係做啲咩咧？係究竟開電腦睇 YouTube 打下機，一定係真係自己做下小功課，或者真係做少少温習咧咁樣。咁呢個自律其實到依家都有嘅，因為就係正如我所講，完咗化療之後就係 Covid。咁個 Covid 就真係好個自律就真係攞翻出嚟，因為網課冇人管噶嘛，咁我就真係要
自己管翻自己，就好似嗰陣時醫院咁樣，自己管翻自己，自己提自己幾時交功課，幾時温書咁樣，就咁樣攞翻出嚟呢個字咯。我諗咧，觀眾都睇到好多呢一家好堅強堅毅嘅一面。有啲參加者留言，我有讀下，話你哋堅強，互相鼓勵，好重要喎。即係佢哋好感受到喺你哋之間嗰種支持。另外有一個媽媽，佢咁啱都喺乳癌嘅治療期，佢都係咧同你一樣想食嘢又食唔到啊咁樣樣。佢話好欣賞你，就係你比我更加堅強同正面，佢都要向你好好學習。咁呢個係原來你哋都俾到一啲嘅啟發人啦。咁大家都好感恩見到你哋係康復，即係健康。咁我亦都祝福啱啱嗰位家長，都希望你亦都可以用你嘅堅毅去撐過。而嗰份嘅堅強未必係原來係唔喊嗰種堅強，原來呢一份喺最混亂嘅過程，當你知道有呢一個消息嘅時候，其實咧佢哋都仍然可以好坦誠咁樣去分享到佢哋自己嘅感受，去表達到，亦都唔介意其實對方有呢一份嘅不安可以交託喺對方身上。正如你哋好似有講過一個畫面，就係喺手術室。雖然你錫咗阿仔呢一啖之後，擰轉面你係點樣樣噶？其實真係諗翻到，其實每一次咧，即係雖然都過咗7年啦，其實每一次諗翻起，即係佢要入手術室咧，即係你都會覺得好心痛，因為你好驚佢出唔翻嚟。即係呢個係做媽咪，即係嗰個擔心。我記得細個都試過盲腸炎咧，要入手術室。嗰陣時又係食完一啖，我同我先生就因為喺出邊喺度喊咯，即係得個4歲幾，即係5歲嗰陣時。到而家又要經歷一次，同埋醫生都講明呢個手術都係一個大手術，由差唔多8點係做到7點鐘先出嚟。我哋即係仲你話我雖然係跑住馬拉，即係咪跑住步去等佢，但係跑完之後，其實你都成日會打電話問我先生，醫生有冇打電話講啲乜嘢？佢話做到一半啊，都順利啦咁啊，或者到7點差唔多就話醫生6點嘅差唔多㗎啦，你哋 stand by 啦咁啊。我好記得當佢出嚟嗰陣時，雖然醫生嗰啲都同我講定話嗱，當出到嚟咧，你會見到好多儀器嘅身上啊，即係唔誇張㗎啦，跟住入 ICU 㗎啦，唔使擔心，呢個必須嘅咁啊。當佢一出嚟，我望住即係全部儀器佢又瞓住咧，我就喺度喊住話好慘，我就形容佢好慘咁樣。咁所以你問我，即係個過程裏邊去到呢啲位咧，而家呢一刻咧都會覺得仍然嗰種痛都仲喺度咯，會係。而 Cyrus 咧都私底下話俾我聽，其實當你錫完佢額頭之後，閂埋手術房門，其實你都有啲嘅感受。當時嘅你係點嘅？嗰陣時其實我會由我嗰朝開始講起，就係其實我當然好緊張，因為真係大手術嘅時候，同埋 cancer 真係唔講得笑噶嘛。同埋我都覺得，就算不論咩手術，好似入手術室已經係個好嚴重嘅事，係啦，即係係啦，都唔可以絕對唔係開玩笑咁樣。咁嗰陣時我記得又等姐姐嚟推我落床，推我落去嘅時候。等係好煎熬嗰陣時係，即係覺得又想快啲嚟，但係又唔想咁快嚟，咁唔知想點咁。跟住好啦嚟咗，跟住推我落去，嗰段路都好漫長。但係我想嗰段路好似係都係唔知想究竟快啲到手術定快唔好咁快係啦，我都唔知嗰段路應該想去長啲定短啲都好係啦，我唔知咁樣，不斷喺度珍惜因為其實同我落去嘅時候係爹哋媽咪同埋姑娘同埋姐姐都一齊推嘅，就係想不斷喺呢段路珍惜。同佢哋相處或者見下佢哋多啲咁樣，因為其實嗰陣時係驚係咩咧？就係即係驚入咗就醒唔翻。嗱，雖然我事前 Google 過就係其實手術其實醒唔翻嘅機率好少嘅咁樣，係啦，係驚會唔會反而係真係手術唔好成功，可能會唔會有多啲嘅副作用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係驚嘅，因為即係知道其實呢個嗰個喺手術室嗰個 goodbye 其實係。都好凝重係啦，即係可能一 goodbye 就可能要等第二日先見到佢。雖然對我手術嚟講，其實真係只係眨一眼就醒翻，係啦，好快係啦。我都唔知原來瞓咗28個鐘係咁，但係其實就係講下我記得媽咪同我 goodbye 嘅時候，即係就 kiss 咗一下，講話冇事嘅，加油啦陣間係啦咁。因為其實我嗰下已經好想喊，但係我係要扮到鎮定好，因為我都唔想嗰下嚇親係啦。
咁我就不斷要忍住，唔好喊唔好喊，冇事冇事。但係其實入到去我都試喊，偷偷地喊咗下，但係佢好快就要整理翻個情緒，因為其實之後都入手術室，同埋都講真都要喊，都我諗我唔知喊會唔會影響個手術，手術就係喂唔好喊啦，係啦，咁就同埋始終咁裏面好似都好多人嘅，係啦，咁我都費事嚇親好多人咁樣，又唔想講真都14歲，又唔想好似要啲醫生或者係啦嗰啲麻醉師安慰，冇事嘅，好快嘅就咁，我又唔想咁樣，即係始終都大個仔，都覺得，其實都可以自己整理下情緒嘅，不如就係可以喊，但係嗰下喊完之後，OK，我哋入去手術室就係啦，俾麻醉師打麻醉藥，跟住就瞓一覺。哪怕只係一滴嘅眼淚啦，嗰一刻你怕就係擔心啲咩嘢咧？同埋會唔會其實有啲咩説話嗰一刻你想同媽媽講？誒，擔心就頭先所講會唔會醒唔翻？係啦。至於你話有咩説話講，其實好難。我覺得要你去識得諗嘅時候，都係我愛你咯，多掛住你。我食屎啊！係啦，佢就講下，就覺得好快就見到。但係講下其實，或者我如果要我分享下，而家可能係我嗰陣時嘅入到手術室嘅少少打麻醉藥之後嘅掙扎，就因為我唔想咁快瞓，因為我唔知真係嗰一瞓一眯埋咗眼，真係會唔會真係驚醒唔翻，係啦，然後會唔會驚哇？究竟呢一下眯埋眼，會唔會知道等好耐先醒得翻咧？咁樣係啦，我覺得一打手術打麻醉藥之後就好暈好暈，但係我不斷堅持住，我又唔想瞓，好似因為我好似真係做戲咁，覺得一瞓咗就好似冇晒知覺咁樣，係好似我個靈喺隔離靈魂睇住我自己係啦，睇住一個第三上帝視角咁睇住醫生喺度對我個身體做啲乜嘢，但係其實我係有第二個感覺啦。嗰陣時諗不斷掙扎緊，最尾10秒就唔好瞓係啦，但係又好想，但係其實 biological 嚟講，其實好想瞓，因為真係好勁啲麻醉藥，係頭暈天旋地轉嗰陣時，係咁所以係就不斷諗緊呢樣嘢啦。嗰陣時一個少少嘅瞓嗰陣時。我知咧，Crystal Cyrus 今日都預備咗一封信嘅。咁你哋咧都可能喺佢哋喺阿仔患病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有啲可能對方未必知嘅事情，又或者咧有一啲其實心底嘅説話咧，都好似啱啱喺手術室咁啊。表面可能咧就係一句食屎啦，但係其實咧今日先可能媽媽第一次接收就係其實雖然感受到嗰份我愛你嘅感覺，但係咧喺一個我哋又唔需要咁明確咁樣講出口，但係其實背後個心底説話係啲乜嘢嘢？咁佢哋分別今日都預備咗一個信，我不如請 Cyrus 嚟叫你做呢個 exercise，難唔難？好難啊！我之前有諗緊寫啲咩好少肉麻啊，我唔慣啊，我又講唔慣啲好肉麻嘅嘢，係都要講嘅。係啊，我諗我冇呢個邀請，佢哋未必會做呢一樣即係嘢。多謝。咁我係試下，你可以望住媽媽，或者你揀一個舒服。好，而家先緊張。好，老虎老虎喺我患病嘅1年裏面，多謝你照顧我。我知道你日頭要翻工，夜晚又要嚟醫院照顧我，有時仲要買我中意嘅嘢食，一啲都唔用，所以辛苦晒。我好佩服你喺患病嘅時候都可以保持樂觀啦，即係做你中意做嘅嘢，例如跑步啦。教識我其實原來唔係因為雖然一個病就令到所有日常嘅生活都要停擺，其實原來我哋都可以繼續做我哋想做或者本身做緊嘅嘢，係啦，同埋都教識咗我點樣去樂觀地面對生活一啲唔如意嘅事啦，咁樣。咁你為我代跑全馬咧，其實事前我都有啲擔心你翻唔翻到終點。正如我先所講，會唔會要上巴士或者中間會唔會暈低咗？係啦。咁但係你最尾都堅持跑到終點嘅時候咧，俾咗獎牌我，提醒咗我其實原來跑馬拉松咁辛苦，都可以翻到終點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嗰陣時嘅療程咁，雖然漫長同辛苦，但係我諗最終都會有命翻到終點嘅，係啦。咁所以我諗我冇乜嘢好講啦，我哋完啦，好嗎？我唔知點收尾。有一種好想千言萬語都好想講，但係原來都真係賦予咗一啲嘅意思，佢係看得見嘅。有時喺呢一個背，你自己聽完，你都感動啦，因為我哋好少會講呢啲，亦都唔知道原來佢點樣睇我咧。有時即係可能
因為我哋實在太搞笑啦，之間關係，即係正如啱啱講，死得未啊？即係而家因為唔會同我住，同媽媽住，咁有時候我哋每一晚都會 WhatsApp 嘅，咁 WhatsApp 通常都問你食咗飯未啊？咁就講食咗啦，食咗屎啦咁啊！即係呢個就我哋自己溝通啦。咁所以我哋永遠就覺得好唔正經嘅。我次次問親佢都，佢都係答呢啲屎屎尿尿啊嗰啲啊，你完全攞唔到佢真係心中裏邊諗緊啲乜嘢。今日聽到咧，今日聽到就覺得即係佢睇到我為佢做嘅嘢啦。第一，第二就係多謝佢肯寫呢封信俾我咯。因為可能正如佢講，都好肉麻啊，即係點搞嘅又喺咁多人面前，咁要一個21歲嘅細路仔，即係大人咁，佢都肯咁證明，其實都睇到佢都好愛我咯。我咁樣講係咪啊？唔知咧過多係咪啊？ 10年之後再睇翻呢個片段，你哋又有咩感覺咧？媽媽你都預備咗封好信，預備，我咧就特別嘅，咁因為啱啱我哋等下再解釋，我都專登揾一個老虎嘅袋啦，因為呢個係形容緊我，但係記住啊，我以前真係虎媽，但係老虎係因為我哋之間一個好得意嘅親密嘅接觸，同埋佢好中意老虎，佢覺得老虎媽媽成日咁樣控啲 BB 咧，佢好想我哋成日都會做呢啲動作咁，咁我就寫一封信啦。咁我就講My dear 啦，Cyrus，首先多謝你今日樂意同我一齊分享啦，因為以你嘅性格咧，我都知你不嬲好內斂同低調，就算咧你自己讀書攞到好成績，攞到獎咧，你都唔會同人講嘅。咁好多嘢都會收埋喺心裏邊啦。今日你俾機會我再次認識你啦，咁樣。咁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啦。其實由你病到而家咧都7年啦。當中嘅經歷咧同挑戰咧，我諗我對你咧都係經歷好深刻。嗰段日子咧都訓練到我哋係更加堅強。原來面對逆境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撐得過。感謝上天啦，賜俾一個咁自律、咁乖嘅仔俾我嚇。你真係大個仔啦。好多嘢咧真係唔使令我操心。你已經有你自己計劃。作為媽媽咧，我諗最想當然係你要健健康康，能夠達到你自己嘅目標。你中意做你做嘅嘢，同埋我唔希望你俾咁大壓力自己。即係要放開啲嚇，唔好咁辛苦啦，開開心心咁生活啦。咁同埋希望我哋關係可以繼續好似朋友咁樣。你有咩嘅嘢咧，我都好希望你繼續可以樂意同我分享。媽媽做到嘅咧，就係永遠喺背後支持你，同你講一句平常心，加油，你就可以一年度過。最後咧，我呢隻虎咧，永遠都係咁愛你。愛咧講出口係唔知忽然間係會有一啲嘅觸動。你自己啱啱聽完媽媽呢封信嘅時候，你覺得最 get touch 或者你自己最中意係邊一句嘅？你自己聽到最觸動你嘅説話。嗯，就係講希望可以再即係繼續同佢分享多啲，因為始終即係特別是大個咧，唔係好係唔係好想下下都同屋企人分享，因為唔係話想隱瞞啊，而係我真係第一可能例如我煩緊學業嘅嘢，可能佢哋覺得我就會覺得佢哋都 relate 唔到噶啦，即係我煩我嚟緊揀咩科，我嚟緊做啲乜嘢，其實佢哋都 relate 唔到噶啦，咁不如呢啲嘢其實我寧願可能同同學生，因為即係始終大家都讀緊同一科嘅時候，咁同埋大家會明啊嘛，大家明大家煩惱，大家同溫層係啦，咁但係有時可能我又冇嘢好，即係啦，但我都明，或者應該頭先咁講，就係頭先聽到媽咪咁講，其實係喎，其實都可能，其實就算聽唔明，其實都可以照信，即係或者要同佢講，我而家經歷緊咩煩惱，即係講出口，可能我都會舒服啲啫，係啦，即係舒服啲啦，咁即係縱然佢未必 relate 到嘅時候，咁係啦。然後同埋都係想，我唔想去為我咁擔心咁多嘢，都可能我驚我講咗太多呢啲學業嘅擔憂，或者其他冇學業啊其他嘅煩惱，我都驚我擔憂點解依家會咁多挑戰㗎？點解係啦咁識唔到人啊咁樣係啦，各樣知係嘛點解揾唔到工啊各樣之類咁樣係啦，我又唔想去咁樣煩，所以有時寧願不如我將我呢啲煩惱，可能我自己同其他人講，然後可能我解決咗之後，我先同佢講翻係啦，我有咁嘅煩惱，但係我係解決咗啦咁樣。咁但係
係咯，頭先聽完嘅原來都係可以繼續分享係冇問題咁樣。我諗都俾在座有青春期子女嘅家長都有一啲嘅啟示喺當中，即係佢嗰一刻嘅需要係啲乜嘢嘢。當下嘅一啲説話，可能未必係未必會講出我愛你啊呢啲説話，但係其實感唔感受到嘅喺你治療嘅呢個過程當中，媽媽嘅呢一啲愛。雖然未必需要講出口，但係咧可能都默默地其實都一直感受到。但係今日事過境遷攞出嚟講，其實心底就係呢一份牽係住大家嘅關係。咁啊，我諗咧家長們可能你哋都有啲嘅感言嘅説話咧，都好想咧打低你喺留言板度咧，亦都可以留低。你覺得你今日聽完呢個故事，對於你嚟講有啲咩嘅啟示咧？我哋都好想知道，一陣間我哋再分享一下。咁啊，今日用多咗少少時間，我哋遲咗少少開始，咁啊再講一次啦。我哋有個群組已經成立咗啦，記住加入我哋呢個 WhatsApp 嘅社群。另外咧就係一個真實面對逆境嘅故仔，就係咧今日我哋係其中一個嘅故事啦。咁另外咧，仲有我哋咧過往我哋都拍攝過幾個故仔，Minnie and Russell 嘅故事你都都認識喎，係啦，仲有其他嘅家庭故事咧，都會等住去，我哋會有更加多。咁今日我哋都會後製成一個家庭故事嘅。同時可能咧，可能幫就先，啱啱彈咗一啲嘢出嚟，好。然後咧可以上我哋嘅網上學習證書課程啦，咁啊係費用全免，亦都有咧我哋理工大學頒發嘅證書會俾翻你哋嘅。咁啊啱啱其實都聽到好多佢哋過渡一個逆境嘅點子，我諗最多就係一啲佢哋點樣一齊去做一啲共同解難嘅決定啊，又或者坦誠嘅一啲情感分享啊，亦都係我哋喺呢個證書課程會有提及嘅內容嚟嘅。好。嚟緊考試週期啦，咁啊虎媽們咧就咧要準備咧有一個激流般嘅心情啦。點樣不慌不忙迎考試咧？咁啊5月23號我哋請嚟咧一啲我哋資深嘅一啲心理輔導員，同埋咧一啲我哋做一啲靜觀嘅練習，去幫自己減下壓。另外咧仲有嘅就係咧。混沌少年時點樣建立自我肯定嘅能力？我諗同今日嘅話題都有一啲嘅啟示。就係究竟青少年面對嘅世界係點樣？今日我哋聽得比較多嘅就係其實佢哋需要係一個咩嘅空間咧？有啲説話未必好直接咁樣表達嘅時候，你又感唔感受到佢心底其實嗰個信息係啲乜嘢嘢？佢個需要係啲咩嘢嘢咧？咁點樣建立翻自我肯定嘅能力？即便是 Cyrus 佢喺最艱難嘅時期，佢嘅面貌未必係可能係甩頭髮啊，又或者自我形象比較低落嘅時候，其實佢唔覺得自己係自己嘅能力係稍遜，反而咧屋企人佢點樣去睇呢件事，可能咧都係幫到佢去建立呢個自我肯定自己嘅能力嘅，或者咧你見佢今日事過境遷去覺得自律堅強呢一啲係好重要嘅信息嘅時候，喺呢一啲嘅逆境當中，其實都可以培養到呢一啲嘅能力。咁點樣去陪佢度過咧？咁5月29號，期待你哋有報名啦。咁俾幼兒啲嘅家長咧，亦都有呢一個嘅父母如何成為幼兒成長嘅充電器嘅呢一個課題。亦都可以俾大家報名啦。好。另外我哋都有一個意見收集。雖然我哋今日未必會有 PowerPoint，因為咧好多都係相嚟嘅啫。但係後製成一啲 YouTube 片咧，都大家咧可以遲啲喺我哋家長資源庫咧可以見得到㗎。但係我哋都好想聽翻你咧，因為咧呢一個講座嘅形式咧，其實真係同平時咧好唔同，就唔係講一啲技巧啊或者心法啊。係喺親職管教上啊，或者夫婦相處啊等等，我哋唔係講呢啲，而係咧你喺一個故事當中，你自己亦都有一啲嘅反思同啟發喺當中嘅。歡迎咧，你都喺呢個嘅言度，又或者你想聽啲咩類型嘅故事啊，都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好，我讀下聊天室先，好多人都打咗好多信息俾你哋啊，感受到你哋之前過得好唔容易，祝福你哋繼續有平安
身體健康。身體健康咧，我哋成日掛喺嘴邊，但係咧其實有時咧都得來不易。有時喺平安嘅時候，我哋都會珍惜我哋自己有呢一啲咁好嘅嘢咯。咁啊，另外就係好多人都讚你仔仔好叻啊，阿仔你生命力好強啊，無論日後個路點樣走都無負呢一生，都祝福你哋感謝你哋呢一家。你相信嚟緊可能都仲會有一啲嘅逆境嘅，即係唔知嘅生命嘅順環逆，但係呢一課可能俾到你哋一個好好嘅養分，可唔可以咁樣講？都係，即係都係俾到自己或者我哋家人裏邊個凝聚力啦，同埋話俾你聽，其實有好多嘢，即係如果你肯一齊去面對咧，其實真係路係辛苦，但係都係可以撐得過。最後有冇一啲嘅説話你好想同今日嗱，你收到咁多感謝嘅祝福啦，你哋最想同佢哋講嘅説話？Cyrus 你有冇？多謝大家喺度讚我，應該因為好少咁樣俾人讚，好習慣啊，俾人讚。係好少，華人社會好似都唔慣咁樣咁當面咁樣讚。咁但係多謝大家，咁大家其實係啊，生命係會有好多唔如意嘅，咁我哋控制唔到嘅未必。咁但係我諗首先第一順其自然啦，聽天由命啦。咁但係當然其實當我哋有得可以去選擇，其實我哋都可以去選擇去堅強去捱過啦，係啦。因為我有時都會覺得啊，既然我 cancer 都得嘅時候，咁我諗其他嘢都應該都冇嘢難過 cancer 㗎老虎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呢一刻係經歷緊低潮期或者有啲逆境，其實我諗都可以捱過去，係啦。其實我今日本身請媽媽嚟嘅啫，然之後我話媽媽，你不如試下邀請下 Cyrus 有冇興趣啊？佢一口就答應。佢自己都好想將呢個故事咧，即係分享俾其他人聽，即係啟迪，就係啱啱你講嘅一啲信息啦。咁啊，媽媽咧，咁啊嗱，你自己都係家長，呢度有成190幾個家長，你有啲咩説話同佢哋講？自己係一個過來人嘅家長啦，又係一個幼兒教育工作嘅即係前線嘅即係工作者啦咁樣。面對好多唔同家長啊，自己又係咁，我覺得人生咧，即係聽阿仔講啦，其實係好起伏無常嘅，即係喺個生命上邊有好多嘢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到或者預測到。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萬一遇到好多唔同嘅挑戰咧，其實真係第一下就係話係會有傷心，係會有難過，但我覺得一陣好啦，因為我哋真係要快啲 pick up，因為其實跟住條路係我哋點樣再安排咧，點樣再鋪排，呢個先係一個重要性。因為我覺得最重要就係要建立翻就係家人啦、朋友啦，或者一啲專業人士一個嘅分享，一個網絡，互相點樣支持。因為咧當我哋面對住呢啲困難嘅時候咧，我成日都有一個即係感覺就係點辛苦都一定撐得過嚇，所以呢個係我自己一路嘅格言，就係做得幾辛苦，我哋面對幾多嘅困難、幾多逆境，其實係短暫嘅啫呢樣嘢，因為最終我哋都可以係向前行到呢步路咯。咁我都希望俾到大家一個信息就係面對逆境唔好擔心，我哋諗下點樣去挑戰，點樣去反而可能喺個挑戰裏邊，我哋有時都會成長到咯。咁希望大家加油啦，為着我哋嘅生活啦，為着我哋嘅生命啊，我都祝福大家，希望大家都係健康快樂啦。生命有好多嘢都不能預期嘅，喺你自己嘅生命當中咧，正如我哋今日嘅講題一樣啊，即係當生命軌跡唔同嘅時候，你自己又賦予一個咩嘅意義咧？咁啊，同 Crystal 同 Cyrus 一樣啦，即係假設你真係喺一個逆境當中嘅，我哋都衷心祝福你揾到你自己同家一齊咧去抵抗嘅一啲力量。但係如果你正在咧都幾平靜嘅時候喎，你亦都咧可以咧發掘一下你自己獨一無二，正如啱啱 Cyrus 講，你自己都會有獨一無二一啲走過嘅一啲種子。你同你家人之間又會點選擇點樣去面對咧？好讓咧他人真係touch wood 有啲咩嘅風浪嘅時候咧，你自己咧都可以咧好快喺呢一個混亂當中咧去揾到你哋自己家嘅一個步伐。今日再一次多謝 Crystal 同 Cyrus，你哋好真摯嘅分享。係啊，咁啊，我哋咧嚟緊都希望會有一啲 live 嘅家庭訪談咧，可能喺暑假咧又會再同大家分享。嚟緊希望請多啲咧年青人
家長嘅一啲對談先。咁啊，睇下我哋如果有嘅話，記住留意住我哋嘅社群公告啦。咁我哋就會有最新嘅資訊發放㗎啦。咁啊，我哋不如同今日嘅觀眾講一聲，拜拜，拜拜，謝謝大家。多謝晒。